好啦，呢個食客已經食完啦，好似好好味咁吧，係咪啊？污糟貓啊！食晒啦，食得好快今日。唔知係咪好中意食蘋果蓉咧？係啊，好好味啊！喂，媽媽整得好唔好啊？喂，食客。你周圍望嘅，嘻嘻笑下啦，笑下啦，好唔好食啊？好似好好味咁啊，係咪啊？爸爸啱啱打完電話返嚟，啱啱貼住食緊糊仔都打返嚟，就去食晏時間啦。係咪啊？呢個食客食得好快啊，今日。係咪啊？污糟貓，好啦，我同你抹嘴先。冇晒啦，聽日先食啦，好冇？佢好似好想食啊，不過都冇啦。好啦。